我係協康會嘅行政總裁 Rachel。協康會主要嘅工作就係幫助一啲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同埋青年人，透過我哋嘅專業訓練，可以提升佢哋嘅潛能。SEN 咧，其實就係 Special Educational Needs 特殊教育需要嘅意思。小朋友咧，佢哋喺發展上咧有一啲嘅障礙，咁所以咧喺日常嘅學習啊、教育方面咧，就需要一啲額外嘅支援。照顧嘅 SEN 嘅小朋友係好辛勞嘅，因為媽咪成日都要帶佢哋去唔同嘅地方接受訓練。家長睇到小朋友喺發展上面有困難嘅時候咧，其實內心會好擔心，擔心佢學業啦。擔心佢將來出嚟做嘢啦。我記得有個自閉症嘅家長同我分享過，就係話，因為自閉症嘅小朋友佢哋社交技巧比較差，佢試過有一次去帶個小朋友喺個公園度玩嘅時候咧，最尾因為佢小朋友佢唔明白人哋嗰啲玩嘅規則啊，結果成班人就唔睬佢。咁但係佢小朋友唔明咧，就繼續追住人啦，希望人哋同佢一齊玩。個家長心裏面嗰下佢好心急，佢話佢好擔心。將來小朋友係咪就孤獨終老呢？即係成世人佢冇朋友，可能佢都係要一個人。咁呢啲都係好大嘅壓力。有時唔覺意可能整到身邊啲人，或者其他啲人就會覺得哇，呢個小朋友咁曳嘅，同埋甚至會怪埋個家長啊！喂，你點教㗎？係咪你管教唔好，搞到個仔有咁多問題？咁家長聽到呢啲呢，其實係會個心好噏，好唔開心咯。SEN 嘅小朋友咧，雖然佢哋喺發展上面係有一啲嘅障礙，但我想講咧，其實佢同普通嘅小朋友都一樣，都係好希望咧能夠同其他嘅人有溝通，可以咧一齊玩，一齊做朋友。有啲大眾容易會對 SEN 嘅小朋友有一啲負面嘅諗法，佢哋雖然係有一啲障礙，但我想講啦，呢個障礙咧其實係佢哋與生俱來嘅，並唔係因為話佢哋做錯咗一啲嘢。又或者父母做漏咗某啲嘢，做錯咗某啲嘢而造成嘅。而呢一個嘅障礙咧，對小朋友嚟講咧，係佢自己人生身體嘅一部分。其實只要你願意嘗試去了解下佢哋有冇啲咩唔同咧，你會真係發現得到咧，佢哋有佢哋嘅優點。我都明白咧，其實咧家長當知道自己嘅小朋友有 SEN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會有一個失望嘅狀況。雖然小朋友喺發展上係有一啲嘅困難，但係咧，其實家長只要真係正視個問題，早啲為小朋友安排合適嘅訓練，其實我想講咧，係一定有進步嘅。我哋開咗一啲訓練小組，咁就教佢哋玩無人機啦。咁喺當中咧，同樣係教佢哋喺同人一齊做無人機嘅時候咧，點樣學一啲適當嘅社交技巧啊。咁其實經過幾堂嘅訓練之後咧，其實佢哋有個目標嘅，就係要咧用個無人機嚟通過一啲障礙，唔單止淨係佢哋表演嘅。其實咧，我哋仲邀請咗佢哋嘅屋企人啦，同埋學校嘅老師啦，一齊嚟到去睇。咁完咗之後咧，有個家長走嚟揾我，佢話好多謝你梁姑娘。其實我嘅小朋友咁多年喺學校裏面咧，佢從未試過有機會咧可以去喺咁多人面前表演。小朋友嘅障礙令到佢冇機會參與，好多時佢只係能夠做觀眾去睇住人哋去表演或者上台去攞獎。但係透過今次嘅活動，佢睇到原來我個仔都做到喎。佢話我真係唔敢相信。嗰下原來我個仔可以咁叻，真係睇到我哋頒個獎項俾佢嘅時候，佢嗰下佢直情都忍唔住喊。佢話佢冇諗過佢個仔可以有被嘉許嘅一日，佢覺得佢自己好似咁多年嘅付出好似有回報。我鼓勵個家長，我同我家長講，我話媽咪，無論任何時候、任何境況，你一定要相信你嘅小朋友。雖然佢可能去學習冇其他小朋友咁叻，佢嘅行為表現亦都可能未必一定樣樣嘢令到你滿意，但係你要相信佢。最重要嘅咧就係家長唔好為自己嘅小朋友設一個限制，佢一定有一啲嘢係佢有興趣，佢會玩得開心，同埋佢係有佢自己嘅天分喺當中。我覺得咧，一個小朋友同埋青年人喺佢哋成長嘅階段裏面咧，最重要嘅其實就係愛。佢哋要感受到被關懷、被支持嗰種感覺。有時就算我做得唔係咁叻，或者我有啲嘢曳，係啦，或者我做唔到你嘅期望，就算我唔好，我唔完美，但係咧，父母都係有一個無條件嘅愛俾我。我諗呢個嘅感覺，呢個實際嘅行動咧，對小朋友、青年人嚟講咧係最重要。喺我哋每日嘅工作裏面咧，我哋成日接觸到好多 SEN 小朋友同埋青年人嘅家長。家長
當佢啱啱知道小朋友有 SEN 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好多負面嘅感覺，憤怒、無奈、失望，排遣唔到，成個人俾呢啲嘅負面嘅感覺包圍咗。我記得咧，有個家長同我講話，好多謝你去安慰我，不過咧你唔明白噶啦，因為你冇一個 SEN 嘅小朋友，你對住佢可能都只係佢嚟上堂嘅時間幾個鐘，但係我真係對住佢一日24個鐘，一個禮拜7日，一年365日，嗰種嘅壓力咧係你永遠感受唔到。咁有啲咩可以真係幫得到咧？最重要嘅唔單止係我哋社工，更加其實係家長，佢哋同路人。我哋嗰時安排咧一啲家長咧，去特別幫一啲新家長，佢哋好好，佢話我哋做義工，佢哋嚟咧同呢啲新家長去傾偈。透過呢啲嘅分享咧，佢就會感受得到，我有呢啲嘅負面嘅感覺係正常嘅。每一個有 SEN 嘅小朋友嘅家長，佢哋都經歷過呢個階段，身邊嘅人好多人都有同一樣嘅經歷，佢哋唔係孤單。好多家長嘅分享都俾佢哋帶嚟好多嘅鼓勵同埋啟發，度過咗呢啲佢哋覺得最困難嘅時刻。呢啲正正就係一個生命影響緊另外一個生命。